DSE 2020年 MC 第10條先審條題目就話個海王星嘅直徑係地球嘅4倍，我哋姑且叫佢做佢半徑做 R 啦，直徑4倍，半徑亦都係4倍，跟住佢嘅 mass is about 17倍 of that of Earth， 即係佢海王星嘅質量係地球嘅17倍，咁叫地球嘅質量都叫佢做 M 啦。咁佢嘅題目就要求你要去估計呢個海王星表面嘅加速度。咁其實逢親計親加速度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到呢條引力場嘅公式 G 等於 gm over r square。咁其實我哋都唔難發現咧 ，G 係一個 constant， 同埋 G 係正比於 m over r square。咁我哋其實可以用比例嚟計啦。G 我哋叫佢做 G Neptune 啦，即係做acceleration on the Neptune surface， 叫佢做 Gn。咁佢比9.81就等同於佢地球質量嘅17倍17m over 呢一個嘅4r square 比 m over r square。咁其實睇一睇就知道咧，佢係17 over 16比1嘅。咁其實答案都呼之欲出啦。地球嘅加速度係9.81，咁 Neptune 多佢少少，咁其實就係10.4啦。咁答案就係 C。